大家好啊，又嚟到新一集嘅 sharing 啦。咁今日咧主要都會講下 NBA 啊，同埋馬時亨嗰個訪問嘅。咁其實之前咧我都有提過咧，而家我嗰個台嘅形式咧都未必會係即係太恆常性，每個禮拜都會出片，因為一啲工作上邊嘅調動啦，所以令到我可能未必成日有時間錄其他嘢啊，或者係諗一啲嘢講，或者係有機會我去一啲 event 嘅時間咧都會相對較少。咁當然一啲比較重要，好似 solo con 啊，或者係叱咤啊，或者係其他 show 嘅話咧，可能我都會出席嘅，或者一啲 event， 但係因為工作嘅關係或者係即係屋企一啲嘅關係，所以就令到我會比較少機會，即係唔係個個 show 都去到咯。咁所以咁我都盡可能會即係譬如片我都會可以出到我都會出嘅，或者係比較一啲 hot topic 嘅嘢我都會抽時間去做咁樣嘅。好啦，就言歸正傳。咁首先咧今日就講咗話兩個 topic 啦。咁首先我會講下 NBA 嗰個活動先嘅。咁首先 NBA 個活動之前咧都會有啲 noise 啊，就即係NBA 之前就有俾一個 run down 俾大家去睇嘅。咁我都明白，即係佢喺買飛前同買飛後嗰個 run down 上咧係都有啲改變啦，就令到會有一啲爭議嘅發生。咁我其實一開始睇到呢件事嘅時候咧，我都覺得係唔係咁恰當嘅，因為始終我都係好唔中意一啲，即係我覺得係明買明賣啦，即係你買之前係咁樣 set 好，咁你之後都要俾翻相應嘅嘢我去睇，或者我都盡量覺得冇話有啲咩緊要嘅事咧，就唔好改變太多，除非你真係有一啲係不可抗力嘅因素，咁我就覺得就真係冇辦法啦。咁當然買之前同買之後盡量都係即係個 run down 或者係一啲安排上，我覺得唔應該有太大嘅改變咁樣。我係比較寧願你一開始買之前可能冇講話成個 schedule run down 係點，咁我哋買之前就即係自己按照自己意願想買就買，或者想買咩價位都 OK 咁樣啦。咁所以咧，我都覺得站在喺一個消費者嘅角度嚟睇咧，要表達自己一啲訴求或者係需求咧，都係應該嘅，因為我哋都要反映翻俾個主辦知道，我哋覺得呢個嘅安排係唔恰當嘅。但我都會有一啲掙扎嘅位，因為咧我知道即係譬如消費者即係都會有佢嘅權利去得到佢哋想要嘅嘢。另外一個角度就係fans 方面嘅角度啦。咁我都知道 NBA 或者籃球對於阿姜嚟講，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活動，即係佢雖然呢個係對佢嚟講係工作啦，但係亦都係佢嘅喜好。咁我都好希望佢嘅工作上邊都可以即係接到一啲 job 係佢得即係自己都好中意嘅 job 啦。咁所以我都會考慮到究竟我哋即係發聲嘅時候會唔會影響到佢哋將來嘅合作啊，或者係影響到其他嘢咧？呢個都係我憂慮嘅嘢。咁當然我哋即係喺發聲嘅同時都唔好偏離嗰個主題啦。我哋就係純粹覺得嗰個觀點係我覺得買之前前後係唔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唔合理。但係我哋就唔好將一啲焦點帶到去更遠嘅地方，甚至係大家可能係一啲未確實嘅嘢咁樣。同埋有一個考慮嘅點咧，就係因為之前係其實佢都冇講到話每一 part 係要幾耐嘅時間啊，或者係用幾多分鐘，所以其實之前嘅安排實質係點？係咪之後咧真係減少咗阿姜嘅出場時間咧？我哋都真係唔知嘅。咁但係即係當然我會表達，但係係咪真係要去到咁即係一路扯住咧？
咁呢個我覺得未必係我考慮嘅嘢，但係可能當然每個人去嘅目的即係最主要都係支持阿姜啦，或者佢哋去嘅原因可能有少少唔同嘅，佢哋可能都係除咗支持阿姜之外，都係希望阿姜係有更多嘅機會俾人看見，或者係即係想回饋返一個主辦對阿姜嘅一個重視，所以大家去嘅可能目的啊，或者係一啲原因都有少少唔一樣啦，所以導致大家一啲觀點上都可能真係唔同，都唔出奇。咁亦都會有一啲 fans 我有睇到話本身即係今次阿姜就唱咗2首歌啦，會唔會之前係有更多嘅時間啊？即係其實係有即係可能會多2首歌啊咁樣。其實我哋都真係唔知嘅，因為可能有機會佢係真係加長咗個時間，令到表演會變得更多都唔出奇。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有機會發生嘅事情啦，亦都話可能都真係大家即係某一部分嘅 fans 所諗嘅嘢都唔出奇，咁所以呢啲都會係我考慮嘅點。究竟我會用幾大嘅力度去表達我嘅即係我嘅需求咯。所以我當然我都有表達到，我覺得作為一個消費者都唔太滿意呢個安排，但係我亦都唔會話太即係扯住話一定要做到即係要達到我嘅需求，咁我又未至於，因為我都真係唔知佢前後個安排真係改變咗有幾多咯，因為佢都冇話好實際咁樣講，之前係成個 run down 係幾耐嘅時間啊咁樣咯。所以不過呢件事都係已經完結咗啦。咁我亦都喺呢個NBA 嘅活動中，其實都睇得出嗰個主辦商對於阿姜嘅重視嘅。咁首先佢哋都有2日嘅活動啦，咁亦都大家都會見到阿姜有好多時都係企喺中間嘅位置嘅。咁亦都睇到我都應該係NBA 安排咁樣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如果俾阿姜選擇，可能佢都會有時會企喺比較側邊嘅位置。咁我都相信係大會嘅安排，咁就俾佢企喺中間嘅位置多少少咁樣。咁都再講多少少關於可能今次活動同埋我上年嘅 NBA 活動嘅一啲分別咁樣啦。因為我2個都有去支持嘅。其實咧上年嗰個我都係幾 surprise 嘅，因為阿姜嘅出場時間比較多啦。但係應該咁講，2次嘅活動咧，我覺得佢安排上係有少少性質上嘅唔同嘅。上次咧係比較多一啲傳奇明星，但係可能未必係現役嘅籃球明星。我唔係好 confirm，因為我都唔係話真係好即係會好睇 NBA 嘅人，但係我有聽過啲朋友，即係佢未必係最現役嘅一啲籃球員啦，就會同明星咧係多啲嘅互動去玩遊戲嘅。今次咧都有，但係咧就會比較少啲，多數都係籃球員或籃球員、明星或明星去做一個表演嘅。而且喺嗰個 Fan Day 咧，前一日都會見到阿 Mirror 3個啦，都會有一啲訪問啊，亦都會我見到可能陸續咧，我懷疑都會有一啲短片會出現，因為我都見到佢有拍一啲射籃嘅一啲應該係 YouTuber 嘅片段啦，或者訪問咧，好似都未見嘅，咁可能有機會會陸續出現啦。同埋呢3日嘅 NBA 日咧，都有唔少嘅紅星咧會出現嘅，即係好似有梁朝偉啊、劉嘉玲啊，亦都會有外國嘅明星啦，好似韓國嘅哈哈啊，或者係咯，有唔同嘅明星都會喺度嘅。咁最開心阿姜嘅係見到林書豪啦咁樣，因為都係佢嘅偶像之一。當日一開場都有一啲搞笑嘅情景啦，咁大家咧可能都喺網上邊都有見到咧，即係阿姜咧係一開場嘅時候俾 MC 咧捉咗去中間嘅。其實咧就望住成個情景嘅發生，就一開始佢就會介紹邊個球隊出場啊，同埋有邊啲明星係代表嗰個球隊咁樣。咁咧
其實咧未講到阿姜嗰個球隊之前咧，阿姜咧已經同某啲工作人員咧出咗嚟啦。我唔知係大會嘅嗰時安排可能有少少混亂，即係指示錯咗定係點樣啦。咁總之咧，我已經喺個場邊嗰度咧見到阿姜出咗嚟，跟住之後咧就到佢嘅球隊出嚟喎。咁去到佢嘅球隊出嚟嘅時候咧，就阿姜就有啲迷茫啦，因為咁佢本身已經出咗嚟啦嘛，咁所以咧我就見到佢走翻去後邊啦，咁所以就形成咗即係大家所見到嘅畫面，就係佢由後邊俾人帶翻到前邊啦。咁可能佢都即係好驚佢係成為一個焦點，咁所以咧都尷尬咁樣咧就匿埋咗喺中間嘅後邊咁樣，跟住咧就去到有個位咧就係要唔同嘅球星啊明星啊就會拋一啲 NBA 嘅 T-shirt 上去嘅。咁其實我都係喺即係第一層樓嘅頭幾行嘅位置，所以佢都可以拋到上嚟嘅位置。咁可能阿姜都有見到咧，我哋嗰邊咧係真係多啲 fans 嘅，即係我都算係睇得幾清楚佢嘅。咁所以佢係有拋嚟我哋嗰邊啦。點知最後咧就係俾我附近隔離有一個係球迷嚟嘅，就攞到，跟住我見到咧附近嘅堂咧都好恨啦，望住佢，跟住咧想問佢話你知唔知咧呢一個係邊一個人嚟㗎？因為其實咧我估佢係內地嘅 NBA fans 嚟㗎，佢未必係識得阿姜嘅。咁但係因為嗰個 NBA fans 前後左右咧其實都係姜糖嚟嘅，咁大家咧都係用羨慕嘅眼神望住佢啦。而個 NBA fans 咧都開心，因為佢應該係真係忠實 fans，佢都好想攞嗰件 T-shirt， 但係咧佢就好即係一頭霧水嘅，見到大家咧即係有啲望住佢啊，有問佢嘢啊咁樣，咁最後即係大家都冇打擾佢嘅，咁佢都即係NBA fans 都攞咗嗰件 T-shirt 咁樣走嘅咁樣咯。咁其實全程咧一啲明星表演嘅時候咧，大家可能喺電視機前邊，如果你有睇啦，或者現場觀眾更加感受到咧，就係佢會有兩條台燈嘅，咁佢就形成一個三角形嘅台燈啦。所以咧就係得一面嘅觀眾咧，係真係可以清楚咁樣咧睇得到明星嘅表演。其實一開始 MC Jin 出嚟表演咧，就攞咗個台燈出嚟啦。我嗰時喺度諗會唔會淨係得 MC Jin 有㗎咋？即係因為可能 MC Jin 嘅舞台係需要呢個台燈咧，所以佢就攞出嚟咧。咁我諗過啦，Mirror 嘅時候咧都有呢條台燈，所以好多人都會湧去嗰一面台啦。咁有啲人都會話點解明明成個場四面台，最後點解整成一面台咧？咁樣究竟係即係呢個安排恰唔恰當咧？咁樣認真咁講嘅，如果你話靚唔靚咧，我覺得個台燈係幾靚嘅，即係可以 spot 住嗰個表演者嘅表現係靚嘅。如果營造出嚟嘅畫面，但係咧，如果as a觀眾，仲要你買貴飛坐喺比較底下嘅觀眾嚟講咧，係真係覺得有少少唔 fair 嘅，因為大家都係俾咁多錢啦，咁你 block 住晒三邊，仲要係即係佢都有一定嘅高度，其實係即係望得唔清楚。但係可能電視機前邊嘅觀眾就會覺得幾靚啊幾好啊咁樣咯。咁我覺得呢一樣嘢雖然靚，但係我都覺得係大會需要改進嘅嘢嚟嘅。咁嗰日咧嘅表演就係表演咗鏡中鏡同埋一號種子。一號種子咧係其實我幾開心嘅，因為咧當大家睇得多姜濤嘅表演咧，都會見到佢係比較多表演鏡中鏡啊、白果啊，或者係 master class 啊，即係呢一啲唱跳嘅歌曲比較多啦，即係 dark side 嗰邊嘅歌曲比較多。可能因為即係嗰啲係比較重 beat 啲，係比較帶動到成個氣氛多啲，所以咧好多時表演都會表現呢一類嘅音樂咁樣。但係
號種子係真係好少見到佢喺公眾表演，可能我又嗰陣時未入坑啦，真係比較少睇到呢首歌嘅表演啦。再加上即係可能呢首歌未必係個個場合都好適合，因為佢係比較輕快少少嘅音樂，又唔係即係好舞動嗰種啦。咁我都幾開心嘅，我好似係第一次唔係，即係演唱會都有聽過，但係如果你話其他公眾嘅耳返係我第一次聽到佢唱一號種子呢首歌，咁都幾 surprise， 而且我都覺得 show 到佢嘅唱功嘅。咁但係當然我覺得需要改進嘅地方就係佢成個安排咧，就係有大段嘅時間咧就係唱跳比較多啦，可能因為我個位嗰度真係唔係好睇到成個表演啊。我哋需要靠電視機睇到，咁我都希望即係佢可能唱跳嘅比例咧，唱係會多翻過跳嘅，因為始終觀眾即係都希望即係一個歌手咁都會唱嘅部分會比較多少少啦，即係大家都唔好怪我其實係一個比較可能理性嘅 fans，即係我亦都唔會係即係盲讚啊，或者咁我即係都希望每次嘅表演都會叫做進步少少啦，或者係希望更多人會留意到佢嘅表演咁樣嘅。咁之後咧鏡中鏡當然就係佢嗰個 part 咧係都係中間又沿用翻 TIMA 個 show 個 part 啦，咁又係好勁嘅勁歌熱舞啦，咁好開心啊！即係睇翻呢個表演，因為嗰陣時咧我 TIMA 個 show 咧係有少少空白狀態，因為太精彩，即係有啲目不暇給，咁所以咧都好開心睇翻嘅，亦都好帶動到當時嘅氣氛咁樣，而且有一 part 咧佢咧就對住鏡頭嘅，我都幾開心佢有呢一個嘅選擇，因為可能今次嘅表演啦，亦唔算係一個主打勁歌熱舞嘅，即係一個 performance， 唔係一個音樂 show 嚟嘅，咁係一個表演嘉賓啦，而且佢亦都要顧慮到一個係現場嘅轉播，咁所以咧佢都要顧慮到電視機前面嘅觀眾啦，呢一個對住鏡頭嘅一個interaction 咧，我覺得係幾吸引到真係鏡頭嘅一啲 fans 啊，係會即係應該話無論場入邊嘅 fans 又好，或者電視機前面嘅 fans 都好咧，都係可以受惠咁樣咯。而且我都好開心咧，佢係都好識做，因為咧雖然話佢 block 晒三面台咁樣啦，但係咧當日咧其實佢都成日走出去嗰個三角形嗰個位置咧，向住左右邊嘅觀眾咧係唱歌都有嘅，所以佢係真係望足三面嘅。我都有睇，即係影到有啲少少畫面咧，佢係直情走出咗個框框，所以大家係冇咁多遮擋嘅。但係後邊嗰邊觀眾就冇辦法，因為一定係遮住㗎啦。咁除非佢屈翻 U 型咁樣去望即係後邊，但係亦都冇可能啦，因為個台就真係喺嗰個三角形位。咁但係我都知道當中佢都有一啲位置係有背對嘅，咁可能比較高坐喺高嘅觀眾咧會比較睇得清楚少少嘅。咁所以整體嚟講，鏡中鏡我諗大家都係一首大家好鍾意嘅歌，亦都係好有氣氛嘅歌啦，帶動到現場觀眾嘅氣氛，所以都係我都係頭幾首歌係我覺得喺表演上咧，我係幾欣賞嘅一首歌嚟嘅。之後咧完場嘅時候，阿姜都會即係留喺度好耐，同大家一齊 say bye 咁，係揈咗手好耐先翻入去。我覺得呢個咧，我估咧無論係姜嘅意願啦，或者係大會啊，或者係公司咧，可能都有叫佢做，因為我見到佢即係臨完場前咧，有啲工作人員都有同佢講幾句，咁跟住佢就開始同成場嘅觀眾 say bye 咁樣啦，即係可能大家即係
我唔知會唔會因為係之前發生嘅事啊，所以大會都希望即係大家知道啊，大家見到姜濤都會消咗啖氣咁樣嘅感覺啦。咁所以同埋我幾開心嘅一樣嘢就係姜濤咧喺完場之後咧都有大家都有見到係佢出咗一篇 post 就係 IG 嘅，就話即係林書豪對佢嘅改變亦都好開心，我都好開心咧，佢好主動咁樣咧揾林書豪影相。我發現咧，我有一啲即係所謂嘅 I 人朋友啦，以為佢係一個好內斂嘅人啦，但係咧係比 E 人更加主動，即係佢哋想要嘅嘢咧，佢哋會好主動去自己爭取或者自己去提出咁樣嘅，所以我都好開心佢會有呢一面，而且即係好開心可以陪伴住佢去見證住佢見翻佢嘅偶像，或者可以達成到佢我唔知會唔會係一啲可能未必佢係遺憾嘅，但係希望都可以陪伴住佢，可能達成佢更多嘅願望啦、夢想咁樣。好啦，之後咧就講第二件事啦，就係馬時亨嗰個訪問啦，就係講翻即係同姜濤嘅訪問，就係主題講獅子山精神嘅。唔知大家對於獅子山精神咧係有啲咩嘅睇法咧？咁俾我咧就係多數即係有聽羅文嗰個獅子山下啦，亦都對我嚟講獅子山精神就係代表有啲唔放棄嘅精神，好努力去好勤力咁樣去工作啊，或者係做一件事咁樣嘅。咁有啲人咧都會話啊，好似年青一代咧就已經冇咗呢一種感覺啊，因為咧有一種躺平文化咁樣啦。咁就好似同以前嘅年代嘅一啲精神咧係有啲唔同，所以咧我覺得咧今次呢一個訪問咧請到姜濤嚟做嘉賓咧都係一件好好嘅事。咁佢係代表新一代啦，而且即係都會俾大家去睇到一個新一代嘅一啲睇法啊。咁我唔知道究竟係邊一個做提議嘅話請阿姜濤啦，但係即係姜濤都係喺呢一幾年間啦，都係一個幾指標性嘅人物，所以我覺得咧請佢嚟做呢個訪問咧都係合理嘅。而且我覺得佢喺呢個訪問中咧，一陣再講下啲細節啦。但係我覺得佢喺呢個訪問中咧，係帶到一個獅子山精神嘅一啲新嘅意義啊，即係一啲新嘅睇法㗎。好啦，咁我哋就深入講下成個訪問先啦。咁一開始咧好得意喎，見到佢送果籃啊、送球衣啊、籃球啊，同埋自己隻碟啦。咁我覺得自己隻碟咧都係 make sense 嘅。咁我覺得佢好得意嘅。大家有冇留意咧？佢係即係果籃咧，之前佢都有喺第二個地方送過，除咗方程之外，有冇睇過佢之前喺蝦頭嘅舞台劇嗰度咧？佢都有送過果籃俾阿蝦頭，同埋即係佢咪叫果籃咧？嗰個就係即係送生果俾佢哋條 team 啦。我發覺佢係可能對於佢嚟講咧，果籃係一件好實際嘅事情。佢係好多人都會享用到嘅，因為譬如可能你出 show 啊，好多人都譬如會送花籃俾一啲表演者咁樣啦，但係嗰個花籃咧就比較係對外俾人哋去睇嘅，而果籃咧就雖然可能外邊嘅人未必知嘅，即係真係要去到個表演者啊，多謝你啊，咁你先會見到。但係佢一件好實際嘅事情，其實都好符合到姜濤嘅性格，即係佢係比較可能怕醜少少啊，唔想大家做焦點啊，所以我覺得花籃嗰樣嘢咧就係大家會睇到，但係佢嗰個果籃咧係即係佢有金牛座，係覺得啊比較實際嘅事情，好似係啱數啲，咁亦都唔需要咁高調嘅咁樣咯。
而且咧，佢呢成個訪問咧都 remind 咗我一樣嘢，因為咧我喺呢個訪問之前咧，我係預想呢個訪問會唔會好無聊，會唔會好正經咧？又即係因為始終馬時亨先生都係一個商界或者係政界嘅人物，佢本身咧對姜濤嘅熟悉度咧又唔算好高喎。咁獅子山精神亦都係比較叫做。又唔可以講遠古，即係一個精神，即係可能大家會唔會係探討呢個精神，定係佢係以咩嘅方向出發咧？咁之前咧我就驚係會比較正經嘅一個節目，都冇諗過咧。其實姜濤比我想象中喺呢個訪問係鬆容啦，同埋係幾得意嘅有啲嘅互動。咁大家有冇曾經聽過咧？就係姜濤有講返之前第一次見 Edward Cheng 嘅時候，佢係點樣嘅感覺咧？佢都話咧，其實第一次見 Edward Cheng 嘅時候咧，佢都係好驚嘅。咁佢會點樣去令到自己放鬆，或者令對方都冇咗個隔膜咧？就係佢要諗一啲大家都會熟悉嘅話題，即係好似食嘢咁樣，跟住咧講下講下，大家就會放低咗一個隔膜，咁就可以令工作咧都可以順利啲。我覺得呢一次嘅訪問咧，都係有少少同之前佢話去見 Edward Cheng 嗰個情況咧吻合嘅，就係佢首先咧送咗一啲禮物先，或者係大家即係佢都嘗試用一啲比較輕鬆嘅氣氛去令到大家放低咗，即係可以變得 close 啲先，咁樣咧先可以令到成個訪問咧變得輕鬆。可能佢都知道，即係呢一個即係馬時亨先生都係一個商界政界嘅人物，佢可能都未必拿捏到究竟嗰個叫做成個訪問嘅調性係會點樣咧？因為又驚太過於搞笑或者係嬉皮笑臉咧，會令到大家對佢嘅形象咧係唔係咁好啦。但係咧，亦都唔想令個訪問過分拘謹，所以我都覺得佢係真係嘗試去拿捏成個訪問嘅調性，令到訪問係比較輕鬆，大家亦都唔會睇得過分緊張嘅感覺。咁訪問內容中咧，其實有少少細節咧，之前嘅其他訪問姜濤嘅訪問都有即係提過啦。咁我嗰啲咧就唔再太多講，咁我就講下我覺得比較得意嘅嘢先。咁個訪問中咧，馬時亨都有問話你點樣去佢 exactly 嘅問題就係你唔記得咗係你點樣面對一啲挫折，或者點樣面對一啲 haters。咁姜濤嘅答案咧就係話其實你喺呢份工入邊，你要承受一啲大家對你嘅愛，亦都要承受大家對你嘅恨咁樣。其實我覺得可能都係佢呢幾年之間嘅一個領悟啦，因為有時一啲藝人嘅工作就係要令大家開心，即係令大家輕鬆，而令大家輕鬆嘅方法，每個人輕鬆嘅方法咧都係唔同嘅。好似我有啲朋友，佢係真係一啲 haters 嚟嘅，佢係好多藝人都唔中意，紅嘅都唔中意嘅。咁佢哋放鬆嘅方法咧，就係可能係樂人，或者係嚟笑人，就係令到佢咧輕鬆嘅。咁有啲人咧就係中意睇人哋開心，咁佢就會輕鬆。所以每人嘅方法係真係有啲唔一樣嘅，所以可能尤其是呢幾年嘅網絡生態啦，大家都會知道有好多人係中意好評論人嘅，或者係我逐啲咁講啦，係一啲好口賤嘅，或者佢唔係有心令到你難受嘅，但係佢未必知道原來呢樣嘢係會令到你難受，即係可能即係佢作為一個 artist，佢都要承受大家對佢嘅愛，亦都要承受可能網絡或者係現實中有啲人可能真係佢未必係好唔中意佢，但係呢樣嘅方法鬧佢嘅方法係令到佢
會快樂嘅，咁佢都要接受咯。而佢亦都有講一樣嘢好啱嘅，就係雖然會有好多鬧佢嘅聲音啦，即係有啲可能真係唔想你好嘅，佢純粹係口賤，跟住之後令到自己獲得開心，但係亦都唔可以否定有啲人係想睇你好嘅。其實咧，我覺得有好多人咧，雖然你見到網絡上好多人把口唔係咁好啊，成日都即係有時會話姜濤嘅身形啊，或者係歌藝啊，但係咧我都好好奇點解咧會有咁多人批評佢，亦都會同時成日都要注視住佢咧，或者嗰批人咧。其實我有唔否認有啲咧真係衰嘅，即係可能係想睇佢唔好嘅。但係我亦都覺得有一批人咧，就係一路望住佢大，咁好希望即係佢都係大眾會注視嘅人物啦，亦都好想去好。咁但係可能佢好嘅 standard 咧就係好高啦，咁搣到佢嘅 standard 都唔容易。即係可能如果大家即係一個藝人面對呢一啲所謂叫批評啦，即係叫做善意嘅批評嘅聲音咧，都要接受嘅。雖然我都覺得即係你睇到嗰下都會覺得有少少難受，但係咧你接受佢，首先咧都我覺得叫做係某部分係一個反省啦，都要反省下自己係咪呢方面做得唔好咧，跟住就要去改進。我覺得我都會見到咧，有啲 fans 咧見到可能 Threads 上邊有時咧有啲對姜濤唔好嘅聲音，就會一路批評啊，一路即係會喺度同嗰啲網民對話咁樣。咁我都覺得大家有時都可以冷靜啲，因為其實一個藝人咧有一個批評嘅聲音咧，都唔係話唔好。即係雖然你話有一啲係真係盲嘅批評咁樣，我覺得係可以 ignore 嘅，因為嗰批人咧就係想令到你注意佢。但係如果一啲善意嘅批評嘅話咧，我覺得大家都唔需要咁緊張。咁我覺得都可以真係俾姜濤去吸收下，而且會有改進。而且我覺得姜濤係一個懂得反省嘅人啦，佢睇到好多嘅一啲負面嘅聲音咧，我覺得佢係令到佢更加下個表演會更加好，更加會激勵到佢嗰個意志力嘅，所以大家咧就都唔需要咁擔心嘅喺呢方面。而且佢又提到咧，第二樣嘢就係好多 fans 咧，其實都係會揾咗佢嚟做一個可唔可以話寄託咧？即係佢話佢都有好多婆婆嘅 fans 啊，啲婆婆嘅 fans 咧，可能自己一個人喺屋企，或者其實可能啲屋企人咧好少可以陪伴到佢嘅，所以咧佢都好開心可以成為呢班 fans 嘅一啲寄託咁樣。咁我都有聽過啲 case 咧，就係可能有啲婆婆嘅 fans 好多時都係匿埋屋企啊，唔肯出街，但係真係因為追姜開始啦，就會咧成日自己咧走去一啲應援啊，或者識朋友，我覺得都有一啲好嘅轉變嚟嘅。其實咧對我嚟講咧，追姜都係有少少一個寄託嘅。我有時咧都會有啲掙扎位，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就係我唔想放咁多寄託喺佢度，但係咧我又不得不否認咧，我有一啲嘅喜好或者係一啲習慣，好嘅習慣啦，都係因佢而起嘅。咁所以點解唔想放咁多寄託喺佢度咧？我會成日都諗啊，萬一真係有一日啊，姜濤或者係淡出，或者係佢少咗作品，咁我咪會好似好寂寞啊，或者係冇咗一個叫做寄託，冇咗一個動力咯。呢個係我有時會擔心嘅一樣嘢，但係亦都唔可以否認，真係因為追星，所以咧就會令到我會有一啲好嘅習慣，同埋一啲多咗會揾自己嘅喜好。咁而家我嘅諗法咧就係唔好諗咁多啦，即係可以追就追。咁一路咁樣令到成件事自然咁樣發生啦，就唔好諗太多嘢。亦都好開心，好多人因為識咗姜濤之後咧，有一啲好嘅改變啦，無論一啲習慣上啊，或者係心情上都會有一啲好嘅改變，都係
我諗係一個藝人想做到嘅嘢，亦都係個 honour，亦都係即係好榮幸嘅一件事嚟嘅。我覺得，而且姜濤亦都會 keep 住有回啲 fans 嘅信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互動都係好好嘅。咁最後咧都想講下訪問嘅一樣嘢，好似頭先我咁樣講啦，佢喺對獅子山呢個精神咧係有一個新嘅睇法啊，即係再 build up 咗多啲嘢，唔單止係一個好勤力啊，或者不屈不撓嗰樣嘢之外咧，佢咧又講到話，其實選擇咧再比努力更加重要。我記得呢樣嘢咧，其實之前都有人同我講過呢樣嘢，定係我唔知喺邊啲訪問都有聽過呢樣嘢。有啲人咧就係一味勤力啦，努力去做嗰樣嘢，但係其實嗰樣嘢咧未必係啱你，或者可唔可以話錯咧？即係未必係一個啱嘅方向嚟㗎。咁一個人咧，如果要做得好嗰件事咧，首先你要選擇到適合你嘅嘢，或者係真係啱你嘅方向，跟住再不斷努力咁樣去做，咁先係達到你想要嗰個效果㗎。所以我覺得佢呢樣嘢係講得啱，唔係話努力唔重要，而係你要選擇到適合你嘅嘢，跟住再去努力。呢啲叫做好聰明咁樣去努力，咁先係達到大家即係你預期中最好嘅效果。咁呢三樣嘢咧，其實都係我喺呢訪問中咧聽到可能之前係比較少聽到嘅一啲內容啦。但係我都好欣賞咧，即係姜濤咧喺呢一個訪問中都係有少少風趣加咗喺入邊，令到成個訪問係輕鬆啲。好似佢有講佢老婆啊，即係話佢喺架車啊咁樣啦，亦都係咯，即係問佢話馬時亨話得唔得啊？咁樣啦，即係個婚姻咁樣，都係幾得意嘅。而且我覺得馬時亨先生咧都係喺商界政界，佢都見過唔少人啦。佢喺呢個訪問之後咧，對姜濤咧都係讚不絕口嘅，因為好似姜濤所講啦，佢覺得喺人面前咧要顯現佢嘅真誠一面啊，即係好似馬時亨先生，其實講真，你商界政界佢都遇過唔少人啦，而且有好多人都係為咗自己嘅目標啊，就可能比較保護自己去即係會喺説話方面有保護性嘅，咁大家都即係可能喺嗰個類別嘅人咧都聽慣咗，有時都會對即係自己有個防護網啊，都會有一種叫做戒備心嘅感覺。可能聽到一個真係真誠對你嘅人咧，係真係唔容易。所以可能對於馬時亨先生嚟講咧，見到姜濤嗰種真誠咧，係會令到佢更加輕鬆，所以大家先會咁健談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成個訪問俾我嘅感覺。咁好啦，之後咧即係講完 NBA 同埋馬時亨先生呢一個訪問啦。咁之後咧都大家唔知會唔會去泰國啦？之後有一個泰國嘅 show 啦，亦都會有 Chill Genki 呢一個 show 嘅之後都會出現啦。咁唔知大家會唔會去睇咧？但係我都可以同大家預告咗先嘅，因為呢啲比較雜金嘅 show 咧，本身就唔係我杯茶啦，亦都即係我知道可能即係唔係我本身嘅喜好，所以我未必會參與。尤其是遲啲會有 solo con 啊，又有叱咤啊嗰啲咧，咁可能我都會將個心力放翻喺 solo con 叱咤。咁我相信 solo con 咧就我估10月尾至到11月頭咧，可能咧開始都會有消息或者賣飛㗎啦。咁所以大家要密切留意啦，亦都可以 call 佢大家嘅朋友啊，去即係留意住。如果真係想睇嘅話，因為我都開始咧要我啲朋友一齊留意住，會唔會有咩渠道買飛啊嗰啲啦。咁都希望大家咧買到 solo con 嘅飛啦。咁今日嘅 sharing 就咁多。拜拜。